樂隊 My Favorite Song， 亦都係我 all time favorite 啦，好聽嘅。咦，迪奇，點解你揸住支吉他嘅？你好似同吉他嘅音樂好似唔係太大關係。因為佢個人唔老實咯，偷你學緊吉他唔話俾我哋聽咯，唔知係咪邊樣？吉他一定要攞嚟彈㗎，可以攞嚟哼啫嘛。你未見過謝霆鋒哼吉他咩？咁人家真係彈到興起先至攞嚟哼吉他啫嘛。你彈得俾人識彈，你又哼乜嘢啫？咁嘅嗱，我哋咧4個人咧一齊飲一支啤酒又試過，我哋4個人一齊攤咗喺張床嗰度吹水又試過，硬係冇做過一件事就係4個人一齊一支吉他。究竟4個馬佬8隻手臂40隻手指點樣處理一支6線吉他咧？你話究竟難度有幾高？效果會如何？欲知後事如何，請睇下次的歌演唱會啊！醒埋啦你，係啊！安哥，你呢隻耳仔唔使塞嘅咩？你諗住彈錯有藉口啊嘛？多謝你哋。哇！雖然呢一個表演看似好似好低能，但係其實我哋係苦練咗幾個月㗎啦，希望大家中意，多謝。同埋睇落好似好低能，但係其實對我哋4個嚟講咧，係一件好熱血嘅事嚟嘅。熱血就真係4個人好專心咁樣去做一件好低能嘅事。多謝你哋。我覺得呢件事好浪漫嘅，其實。我覺得你俾啲掌聲去志安嘅，你志安咧識彈吉他，幫我哋彈住個 lead，等我哋可以做到呢件即係咁有意思嘅事啊！對我哋嚟講，我覺得咧都要俾更加大嘅掌聲俾梁安文嘅，因為佢正話嗰個位其實好難做嘅，佢企嗰個位將支吉他嚟反轉嚟嘅思維，對於一個咁正老人，確實係化咗好大嘅苦功。掌聲係屬於梁安文嘅，唔該。咁啊，跟住落嚟最好撈嗰個就應該係張衛健啦，幫下咁做。其實我覺得要俾翻個 credit 佢，即係我哋Big Four今晚咧都做到咧就係第8場，即係加埋紅館嗰度咧，基本上嚟講咧，我諗成個隊伍錯得最少係佢。唔係啊，咁都錯好難嘅喎。咁啊係。喂，我揾你好出聲啦，講緊你喎而家。
話你冇讚你話你冇錯啊，讚你冇錯都扁嘴唔係啩？好撈我喺度感恩緊啊，實在係好撈啊嘛！多謝幾位兄弟關照，我話你應該嘅。下次有啲咁嘅好撈嘢再揾我啊！即係如果係要講嘅咧，啲人講一個咧，即係我好想講阿公啦。點解？係咧，因為你精彩。咩解？即係阿公佢咁樣噶嘛。俾一啲 excuse。你 show 嘅，但係佢彈支吉他咧，即係佢由頭到尾咧，佢未喐過噶嘛。佢彈支吉他彈到好似伊斯亞默咁樣噶嘛。咦？濕氣好重喎。近排夜尿係咪多一啲啊？咁啊，張醫師，你覺得佢應該點樣解救好咧？我解救嘅方法好簡單嘅啫，聽到啲許志安情歌。各位朋友，許志安揸起支吉他苦練咗成年，我諗今晚都係時候等佢認真地彈翻幾隻你冇可能唔識嘅歌俾你聽啊！係咪等咗好耐咧？我哋都係講句啊！我哋依然都係我哋，Big Four依然係 Big Four。你哋想要嘅嘢，我哋即刻俾你。許志安。